iPhone 出貨又 delay， 卡單有冇卡正你？冇理由揀我嘅，人哋先入得嗰20幾部。我都係想買部俾我老公，冇理由有我份喎。其實任何市民都有機會遇上被卡單，炒家王建議入手2部以上嘅人士，定期檢查 Apple ID 訂單狀況，以盡早減少不必要幻想，愛護自己，及早收手。歡迎收睇喪父方啊！光年今日唔喺度，有我朱海瓊。新 iPhone 走勢係點？我哋問下大師咧。經過前日瘋狂 F5 咧，原本高開嘅5.5寸6 Plus 出現暗湧喎。由蘋果官網話，原本19號正式開賣，因為有主要部件要再做過，散戶可能要等到最快3至4個星期，10月先有貨揸手㗎。國仔亦都要等多7至10個工作天。今次 iPhone 嘅訂購記錄破晒頂，加埋 Apple 自出貨，有前科㗎啦。就算16號同 Robot 鬥獎俾你贏到，都唔知幾時先有機落袋咯。係仲有壞消息添㗎，就係 Apple 琴日就開始 cut 單，接通咗李先生嘅電話。我當時好危險，荷包受威脅，1部、2部、3部，就係咁，我就俾佢 cut 咗單啦。iPhone 市場匯報嚟到呢度。正肝健肝，我只信御藥堂正肝健。御藥堂正肝健，今日萬寧出位價199蚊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